斜坡保衛隊之香港斜坡安全。Alex 同佢嘅同學喺學校附近徒步旅行。呢個標誌係咩意思啊？呢個係山泥傾瀉警告牌，表示呢個繁忙路段旁邊嘅斜坡曾經發生多次山泥傾瀉，以及可能有石塊下墜嘅危險。點解斜坡會有山泥傾瀉風險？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嚟防止山泥傾瀉發生呢？聽日土力博士將會去我哋學校舉辦一場關於斜坡安全嘅講座，我哋到時候再請教佢啦。大家好，我係土力博士。山泥傾瀉係香港最常見嘅天然災害之一，斜坡安全已經成為香港市民世世代代都要面對嘅問題。今日我哋一齊嚟了解下。石錦當係斜坡保衛隊成員，而家請佢為我哋講解香港嘅斜坡安全系統啦。土力工程處為香港嘅山泥傾瀉風險管理工作設立咗一套斜坡安全系統。呢個系統嘅重要組成部分包括：一、控制新發展項目所帶嚟嘅風險；二、降低現有發展所面對嘅風險；三、減少山泥傾瀉所造成嘅影響。管制新發展項目所帶嚟嘅風險嘅工作範疇包括：管制新發展項目、制定岩土工程標準及推行有關嘅技術指引、勸阻非法耕種及違例土地平整。降低現有發展所面對嘅風險嘅工作範疇包括：鞏固及維修政府斜坡、推動私人斜坡維修、緩減天然山坡山泥傾瀉災害。減少山泥傾瀉所造成嘅影響嘅工作範疇包括：清拆山區寮屋、發佈山泥傾瀉警告、提供山泥傾瀉緊急服務、教育公眾採取預防措施。今日真係學到好多嘢啊！多謝土力博士。